Alex 你好，幾好，你好你好。 So far 嚟講，你覺得同你預期想像中 expected 有乜分別？我覺得現場更加感動咯，即係見到佢哋背後嘅故事啊，或者見到佢哋背後嘅付出嘅努力啊，同埋好多啲廣東話唔正嘅，但係都唱廣東歌咧，即係你好難噶嘛。覺得咧今次咧咁多嘅參賽者咧，有一樣嘢個個都做到嘅，就係佢從歌聲當中去感動我咯。呢一個係做到。邊個係令你最感動或者最印象深刻嘅集？其實我喺屋企睇嘅時候就係好有印象啊，游淑晴嘅，因為佢唱我最親愛的咧，哇正到咧18分，暫時中四最高分啊！咁啊我覺得其實大家都好平均嘅，係啊，因為去到呢一個即係最 final 咧倒數嘅時間咧，其實大家都係勢均力敵，其實每一個都係即係已經好犀利。係啊！今日我想講係有13個人啦，13個，8個係90分以上，係好勁喎，其實係啊。Hello，中年好聲音4，中年好聲音4，邊一個嘅參賽者令你話有啲印象啊？ band 友，band 友，仲豪係嘛？我覺得佢嗰個聲音好夠爆炸，係同埋真係 band 友咯，真係玩 band 嗰種 style 咯。有冇你可能1/10咁啊？我有冇佢1/10啊？真係係啊，好奇啊！我幾中意佢。除咗 band 友之外，期待仲有邊一個係會係有少少印象咁啊？喊包，我唔記得咗個名，係喊包期。因為我覺得佢把聲係。其實佢唱歌係好 touching，佢就係唱到講一個好動人嘅故事咁。我覺得佢嗰把聲係有嗰個頻率帶動人哋，會好投入佢個，即係同埋好容易令人個接觸到感情啊各方面觸動到咯。我哋所有觀眾咧 expect 唔到兩位可以咁 rock 㗎。係啊，我都係新嘗試嚟嘅，但係好開心可以同美琪一齊經歷咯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好多謝阿子瑩咧揀呢首歌，因為一個人唱咧係冇可能嘅，好難。喺呢幾個禮拜合作嘅期間，會點個相處點咧？你講。子瑩啊，係個天使，佢好 welcoming， 好熱情啦。佢係我妹妹咁樣樣，係啊。我哋兩個個 vibe 咧係一樣㗎，又中意喊又中意笑。好啊，做得好啊！阿姐，正啊，好緊張啊！聽嘅時候咧，大家都話你真係要好多謝呢個導演，肯定阿米高高啊，係肯定。唔，其實咧，我係 base on 佢能夠做到嘅嘢去諗嘅。因為真正係要呢樣嘢呈現咧，唔係得個橋咁簡單，即係而係真係要 input。即係要佢肯 input 一個比賽佢嘅，我覺得係可以要玩到咁嘅，即係我哋覺得搖滾唔係淨係齋揈係齋嗌，係可以有細節，可以有戲。喂，即係咁講喎，你哋除咗可以做一隊嘅組合之外，其實你可以幫佢即係助導，你都得，邀請埋我一齊咯，梗係得啦。我哋一次。